即係你相信基督教響東亞傳教，今日又或者將來咧，都未必會有太好嘅前景。原因係兩個第一咧，今日基督教係一種封閉式嘅宗教唯我獨真特別嗰啲呢個福音派佢哋認為呢個聖經之外就無真理對於教外一切嘅終節思想咧都係要去征服甚至要打倒擺出一副戰鬥格。加上某人對聖經某一句咧靈機一觸有咗所謂屬靈嘅新見解咧咁又可以自立門派啦咁喺封閉裏邊又多加另一重嘅封閉，個餅擘得越多就越細塊山頭就越多越狹隘，就越係變質。呢個同幾千年嚟我哋東亞例如中國同埋日本嘅思想文化，佢哋嘅發展係越嚟越包容越嚟越開放嘅呢個大方向簡直係背道而馳第二咧，基督徒係天天去感恩不過只係識得感謝神恩，好少會感謝別人嘅恩惠嘅咁對於重視人間溫情，人人要好好相待，就多過着重人對神要虔誠嘅呢個東亞社會咧，未必有太大嘅市場下兩講咧就會講下呢兩個問題。